大家好，窗今日又嚟到外牆日常啦。佢呢個窗台咧就愛嚟擺嗰啲外牆冷氣噶啦，所以都見到有啲咁嘅係啦，上一手嘅拉爆喺度啦。今日要做咧就係、因為呢度啲冷氣係經我手負責安裝啦，所以我叫師傅就預早拆晒機先，跟住跟一跟呢啲頭係啦，界翻平佢之後，成個台油翻浸防漏膜先裝機啦，咁就相對穩陣啲啦。因為如果你自己揾冷氣咯，好多時佢都係即日拆即日裝，咁就冇時間去處理呢啲平面噶啦。因為企起身相對啲水就一流就走啊嘛，但係平面咧好多時都你落完雨都係養住水，可能養一日先曬得乾嘅。咁你如果呢度已經係爆力風霜，又冇去增強翻下佢咧，咁就好容易流水落下邊嘅嗰啲咩地方咧？大興花園啊，又或者係馬鞍山唔知個乜乜台啊，同之有啲咁嘅大窗台嘅咧，都好容易出事嘅。跟住附近有啲係啦，搣得甩嘅玻璃膠搣甩佢啦，或者揾戒刀戒佢啦。總之盡量呢度起碼攞高少少啦，都盡量移走啲雜物佢啦。跟住呢啲窿咧，就佢到時係入翻條冷氣喉入去就冇得搞啦。跟住係啦，呢條喉都成條鋸斷咗佢先，因為呢條喉咁擲住咗呢一個死角位咧，你又係處理唔到佢嘅。係啦，戒完之後啦，你見到呢度。佢當年為咗就翻個去水高度咧，係牙仔都黐唔到嘅，所以呢度更加要掃翻乾淨佢，油翻浸嗰啲防漏膜去，盡量頂一頂佢啦。好，跟住戒完咧，開始清理個窗台啦。係啦，你就咁掃冇用嘅時候，你要咁樣拎塊爛布爛濕物捽鬆佢先啦，因為時黐實咗嗰啲嘢係，跟住先開始掃啊。清潔完咧就可以搽浸嗰啲防漏膜落去噶啦，都係嗰句呢啲心意嚟嘅啫。大家記住，逢親我話心意嗰啲嘢咧，就唔係一定需要做嘅，不過叫做咗好過唔做咁解嘅啫。即係好似人哋嗰啲廚房地台油防水啊，係啊，就係嗰啲新居屋啦，有啲係唔拆瓷磚嘅。跟住淨係拆個地下就話廚房個防水點做啊？嗰啲防水我不嬲都係話㗎啦，就地下度求其搽一浸，叫做心意嘅啫。但係你話試唔試水咧？嗰啲又試唔到水嘅，要試到水一定要打下掣㗎啦。就好似呢啲咁樣，我油浸透明防漏有冇用咧？唔知有冇用㗎，不過油咗好過冇油咯。呢個一定㗎啦。跟住同埋係啦。呢啲有螺絲嘅位咧，你可以用支嗰啲791外牆膠啦，封一封佢先。因為都見到佢啲生鏽跡㗎啦，你咁樣封一封佢先油就點都好過你就咁油咯。好，跟住曾經有網友問過外牆呢啲拉爆窿點處理？呢個係再上一手㗎啦。呢個咧，嗰嚿膠俾我揾手一搣就搣得走啦，就唔係好嘅處理方法啦。呢一個就都唔係好噶啦，應該處理得最好係呢個啦。其實都係麻麻地嘅，陣間再幫佢擠多浸啦。呢個正常咧，個窿轉得夠深，呢嚿嘢撞入去就平我一粒少少支膠最好噶啦。好多人話掹出嚟，佢呢個掹得出嚟咧，係因為個窿轉鬆咗，嗰個師傅拆個舊啤架嗰時一拆就連埋個口拉爆拆出嚟。正常應該係咁嘅樣，跟住再撞佢入去。可能佢窿唔夠深，撞唔到入去咧，就咁嘅樣噶啦。同埋最好用翻呢啲咁嘅專門喺外牆嘅791啦。膠其實都係次要嘅，最緊要係個手法啦，即係好似你應該係將個窗嘴擠入去，擠滿佢啲膠邊出嚟，跟住先再撳平周圍佢，咁先一個密封得好嘅窿嘅。跟住其次
如果口拉爆喺度，你哋可能會好話：喂，師傅應該成口拉掹出嚟嘅喎。係啦，我企喺個棚度，我慢慢做，我可以掹。但係諗下，拆棚師傅係已經拆晒所有嘢㗎啦，自己吊住嗰條繩，佢邊度有力氣發到力去同你拆口都拉爆出嚟咧？係啦，所以真係撞唔入嘅。咁樣封咗佢，我都覺得算係咁樣㗎啦。呢口我整佢入去，拎支一字批撩走啲舊膠，再重新封過佢啦。因為有陣時可能大家擔心外牆入水，但係去到呢位就咁樣密封晒唔見窿咧，就已經好好㗎啦。我睇下先，佢有邊啲？係啦，即係呢啲就上一手嘅插棚啦，就求其少少啦，最頂嗰粒係啦。多數佢哋拆完都係封到咁樣嘅啫。我多數要叫我嗰啲師傅，我會叫佢揾手指巾一根啦。即係呢粒咁樣，又係搣咗出嚟嘅可以。好，清潔完開始油防漏膜啦。呢隻就西卡啦，係啦，邊隻好啲？冇乜邊隻好啲嘅。呢啲你問我就隻都差唔多咯。冇一個牌子講得出一個理由係佢特別啲，令到話自己同其他人唔同㗎啦。係啊，總之全部呢紮字啊，咩防水、防漏、防止外線高彈性啊，容易施工啊，隻都差唔多㗎啦。係啦，跟住我哋搽高一件磚位啦。因為有陣時啲大廈對個外牆外觀有要求咧，呢隻嘢雖然係透明，係啦，但係如果你喺啲光線下邊咧，你喺外邊望出去咧，你層樓你嗰一層係都會特別甩甩令嘅外牆係啦，咁就費事俾人煩啦。所以可能淨係由平面再高少少算數啦。係啦，由呢啲唔使靚嘅橫橫直直，等佢嗰啲防漏膜咧入到晒嗰啲鎖口啲嘅窿窿罅罅度啦，如此類推咁油晒成個平面佢啦。因為有陣時有啲村屋咧，佢個天台上邊嗰度有個位咧係企唔到人嘅，但係都會有個客係年年都要油一油佢啦，因為唔係得嗰個位，佢其實可能本身我應該係要拆晒佢重做防水嘅，但係大家都係懶㗎嘛，係啦。既然拆浸防漏膜又頂多1年嘅，咁我每年拆浸防漏膜咪搞得掂咯，係咪先？呢個師傅好嘢啊！3條線搭着一個濕電門鐘，拎條帶電嘅火線開個 T 出嚟，就做埋個掣線。跟住呢條青就係駁返去條中性線度，呢條係門鐘線，但門鐘線應該淨係自己一對㗎嘛。佢就偷咗條門鐘線，又攞嚟做門鐘線，又攞嚟做火線。係佢先諗到喎。呢個門鐘仲要係成功運作咗1個月先壞喎。